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0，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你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早晨，大家好，我係阿 Kent，今日咧繼續我哋嚟到靈修 DT 4.0。今日咧係3月21號啦，咁我哋接續落嚟嘅經文咧係繼續係民數記嘅第3章，今日係討論第14到第39節嘅。咁承接前幾日嘅分享啦，我哋講到咧就耶和華咧親自揀選利未族咧去歸屬咧係俾耶和華咧係親自揀選咧成為祭司嘅支派啦。咁喺今日嘅經文裏面咧，我哋就會睇到有更加多嘅細節啦，就係講緊呢個利未支派嘅人咧係點樣去分工嗰個。經文咧分好多個章節咧，講到有唔同喺個利人裏面咧有唔同嘅家族啊，好似有啲咩哥轄啦、甲順啦，有啲唔同嘅名字，有好多好多嘅名字，好多好多嘅名號。其實佢哋都講緊咧，佢哋係以唔同嘅家族、唔同嘅血緣咧嚟做個分配嘅噃。咁樣喺呢個嘅分工裏面咧，民數記呢度嘅篇章就講到，按住佢哋唔同嘅家族分配咧，佢哋係負責看守呢一個嗰個同呢個獻祭同呢個祭祀有關嘅場地啊。正確嚟講咧，應該係講個會幕，有關於會幕裏面嘅唔同嘅位置、唔同嘅部分、唔同嘅侍奉同埋服侍，佢哋去分工即係佢哋係分工合作，同埋咧係分配佢哋嘅責任，每人看管唔同嘢，亦都係按住唔同嘅方向咧去安營紮寨，同埋負責去看管嗰啲嘢喎。譬如有啲人咧係喺北面嗰度咧紮營聚居啦，另一啲家族咧就喺西邊，另一啲就喺南面家族裏面聚居。咁樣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哋嘅嗰個分工裏面咧係非常之認真啦，係好講細節啦，係好巨細無遺嘅喎。包括咧佢講到話，譬如喺會幕裏面用嘅門簾啦，嗰個帳篷啦，嗰個罩棚啦，可能釘喺地上面嘅嗰啲座啦、個墊啦、嗰啲釘啦，以至於咧會幕裏面所用到嘅器具啦、金屬器具啊、布幕啊、所有台啊嗰啲嘢啊，當然亦都咧好唔少得嘅就係約櫃啦，所有關於同祭祀侍奉有關嘅器具啦，所有嘢都係好巨細無遺咁樣咧，去到講到係即係按住唔同嘅嗰個家族咧做分配。當中咧最重要嘅東面方向咧就係摩西啦、亞倫同埋亞倫個仔，亦都可以睇成為咧係即係領袖中嘅領袖咧，就負責喺東面嗰度。而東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最重要、最神聖嘅地方，就係聖所啦。聖所咧就係神咧佢係喺人間裏面佢要停留居住，即係意義上面居住嘅地方咧，就係喺聖所裏面，所以係非常神聖嘅。只有係神眼中咧，佢可認定可以入去嘅人咧，即係嗰啲祭司咧，先入得去。其他人咧靠近聖地禁地咧，呢度講到咧係話佢哋係要被治死嘅喎。咁我哋睇到東南西北四個方向啦，好似以前嘅國家裏面咧，都會分唔同嘅軍區啊，分唔同嘅行省啊，咁樣做呢個責任制嘅分配。我哋咧喺嗰個即係嗰個治國啊，或者係個公司嗰個分配歸屬咧，我哋或者比較容易啲，即係都有啲明白。但係喺當時嘅以色列人咧，我哋唔好忘佢咧，就係佢哋當時咧仲係喺個曠野裏面咧，四處要咁樣要去流浪噶喎。因為要滿40年咧，神先至俾佢哋進入迦南地啦。所以其實佢哋係喺一個不同遷冊嘅過程裏面不斷去移動，即係朝行晚拆咁樣。所以喺佢呢個咁樣嘅責任分配裏面咧，又格外咧顯得出其實佢哋每日嘅工作啦，每期嘅工作咧係不斷咁樣去重複，
不斷咧係咁樣去做住，並唔係咧一次做完咧就完晒個責任嘅喎。所以我哋可以睇到點解喺民數記裏面咧要好咁認真咁樣去分配，亦都咧其實係講緊咧神其實咧係信任利未人呢啲唔同嘅家族，信任佢哋咧係能夠有咁樣嘅能力，有咁樣嘅細心，亦都有咁樣嘅忠誠咧，去能夠去配搭，去做好咁多樣嘢嘅噃。試諗下，如果唔同嘅人同埋個族群裏面，如果裏面有內鬥，如果佢哋咧對於嗰個差事嘅分配係有不滿，無論咧係有啲人係唔想做咁多，又或者有啲人係中意想做多啲，總之咧就係大家互相之間難以合作，大家咧互相難以去用謙卑溫柔嘅方法去互相去配搭，但又或者係唔願意聽領袖嘅指揮去行事嘅話，咁大家可以想象到乜嘢咧？就係只要有其中一個部分有當中有一啲人嘅相關嘅細節，就令到件事非常之難處理啦。譬如要釘嘅冇咗個釘，可能其他材料都已經即係好準備得好好，但係就冇咗最重要嗰個打地基嘅釘，個會幕都係 set up 唔到嘅喎。所以咧，我哋唔好睇小呢一啲好似好濕碎微小嘅服侍，但係神喺即係以色列人喺呢40年裏面，能夠維持住佢哋嗰個屬靈上面同神當中，至少有一個儀式上面有能夠做住一啲嘢去同佢去聯繫，係少唔少得咧？就係每個利未人佢哋嘅族群裏面咧，都係對住呢啲好濕碎、好微小嘅事上面，你可以話係盡忠職守咁樣咧，好盡忠職守咁樣去做好呢啲微小嘅服侍，先能夠成事咯。亦都咧又係印證咗就係神咧同埋摩西咧都係能夠信任佢哋係能夠做好呢樣嘢，而摩西咧亦都係需要好仰賴咧佢哋呢班人咧精誠合作，大家齊心合力咧，先至能夠喺一個流落嘅生涯裏面，能夠維持一個屬靈嘅體統嘅。我哋咧其實都可以睇翻我哋服侍嘅生命啦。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好微微細細，知道咧好似幫教會嘅廁所裏面上廁紙啊，幫我哋嘅咖啡台去攞杯啊，去保證每個人咧有叉有碟去食嘢啊，又以至於咧譬如 set up 唔同嘅樂器啊，派單張啊，派嗰個小冊子啊，其實所有嘢。單獨咁樣睇嘅話，都係一件小事，同埋好似好濕碎嘅事。但係將呢啲唔同嘅事擺埋一齊，教會呢個家就係咁樣能夠成功建立起嚟啦。所以我哋所做嘅唔同嘅服侍，其實都係一磚一瓦，即係一釘一布咧，係咁樣去將一個大局咁樣突出嚟嘅喎。嗱，我哋咧係絕對係可以咧，將我哋喺教會裏面所做唔同嘅嘢咧，係可以係真係睇成就好似利未人佢哋唔同嘅家族咁樣去圍住呢個會幕嘅建立咧，去努力嘅喎。所以我哋唔好睇小我哋嘅自己嘅服侍，我哋所被分配嘅服侍咧，都係如同好似利未人家族咁樣咧，係帶住神嘅命定，帶住神嘅信任，帶住摩西對佢哋嘅期許一樣咧，去俾我哋咧去參與呢個偉大嘅事業嘅喎。所以更加我哋應該咧喺同唔同嘅人嘅合作裏面咧，要認清自己嘅位份，要知道所有嘢咧並不是我哋服侍表面上面係咁樣去做，而係裏面咧係帶住咧其實有好崇高、好神聖嘅嗰個屬靈上面嘅意義嘅噃。咁以至於係因為咁嘅緣故啦，我哋喺服侍裏面咧就更加咧要去認真對待我哋人同人之間嘅配合合作。就好似利未人佢哋嘅唔同家族裏面，東南西北4個方向，每個人咧都係既係喺做好自己嘅本份工作之餘咧，我哋相信亦都係佢哋好需要互相配搭，同埋去彼此去溝通合作，咁樣先運作得到嘅。我哋咧或者可以將今日嘅經文咧係作為一個咧，我哋喺現今世代，我哋可以將自己睇成其實都係每個人都係祭司嘅職份，每個人都係有利未人咁樣嘅身份喺裏面嘅。
或多或少喺唔同嘅戰場上面，神咧都係賦予咗我哋咧一啲好特別嘅使命，喺特定嘅時候咧係有作出一個服侍嘅貢獻嘅喎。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再去更新嗯我哋嘅職分，更新咧我哋要睇重所有啲事情嘅意義，亦都要再一次去告誡我哋自己對弟兄姊妹之間嘅嗰個互相嘅合作、互相嘅支持、互相嘅嗰個去體諒啦，我哋互相嘅嗰個彼此去成就啦，都係為住建立呢一個地上嘅家、地上嘅會幕咧，係而去努力嘅。咁所以我哋一齊去祈禱。主咧，我哋睇到民數記啦，好多唔同嘅人名，好多唔同嘅記載，好多唔同嘅歷史嘅敘事裏面，主要讓我哋見到有亮光喺呢啲文字嘅敘述裏面咧，我哋見到你背後重大嘅屬靈嘅意義。主要讓我哋喺嗰個彼此互相服侍配搭裏面咧，就好似當時嘅利未人不同嘅家族一樣咧，喺複雜同埋瑣碎當中咧，係見得出我哋有條理，有認真，有嗰個啊有嗰個專注喺裏面，亦都讓我哋咧學習喺弟兄姊妹當中咧，互相能夠好好咁樣去配搭，每個人盡忠職守，每個人咧都係互相成就，每個人咧都係懷住係因為愛你嘅緣故咧，係有大家共同嘅理想同埋志向咧，去讓神嘅家咧發光發大。所以主聽我哋嘅禱告，幫助我哋，為我哋加力，奉主名求，阿門。多謝大家，咁我哋嚟緊落嚟咧，繼續去聽民數記上面嘅分享啦。願大家咧有更大嘅得着，再見。